感謝各位敬拜隊嘅帶嚟咁好嘅敬拜。喺你開始之前，我一齊嘅禱告嘅時間。主耶穌真係求你嘅靈真係嚟到喺當中，讓我哋每一個今日真係能夠打開我哋耳朵，打開個心，讓上你嘅話語今日真係能夠與我哋每一個同在，讓神你話即係親自教導我哋，成為你指引，奉耶穌名字求，阿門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題目叫做危難見真章，大家可能都會聽過啦，就係患難見真情。即係當你面對困難嘅時候呢，邊個係你朋友呢？唔係平時吃喝玩樂，而係當你面對困難，佢同你一齊嘅人。危難見真章，其實個意思差唔多，就係當你喺危難入邊，你就見到你內心入邊，你內在嘅你係咩呢？你個品格點嘅呢？你人品係點嘅呢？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，就喺呢個奧地利嘅時候呢，有一個極端嘅寒冷天氣報告，所以呢，全個地方就落晒雪，同埋呢一直嘅就係有好多好凍，跟住然後凍到地下嗰啲水管就爆裂咗，以至呢成個城市人呢冇晒水用。喺呢個時候面對呢個危難，面對呢個挑戰嘅時候，呢個城入邊呢分咗兩批人。一批人咧就係商人，呢批好奸嘅商人就係見到成個城都冇水用喎。呢個時候我就賣貴啲，啲水原先冇咁貴嘅，但係賣到可能幾倍嘅價錢，就諗住自私自利，諗住發大財。但係另一批人呢，同樣佢哋都面對呢個災難，但係佢哋願意彼此扶持，自己有嘅嘢繼續施捨俾人，或者同人分享。所以今日當危難嚟到嘅時候，往往講緊嘅就係我哋內在，我哋嘅品格係點呢？我哋嘅選擇又會點呢？呢個先係真正嘅我哋自己。所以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嘅經文就係撒母耳記上30章，亦都今日講嘅主角就係大衛。喺開始之前有兩個好想大家知道嘅背景嘅。第一個背景就係撒上嘅27章嘅時候，當其時咧大衛就面對咗掃羅有2次嘅追殺，咁咧結果大衛開始覺得，如果自己再唔離開呢個以色列呢，我將會就死喺個掃羅嘅手上。所以大衛就主動投靠咗非利士人，去一個外邦嘅地方。當其時投靠非利士人嘅加特王馬俄嘅兒子亞吉，咁亞吉呢，就同佢講：你就嚟啦，你就嚟我呢邊啦，就俾一個城俾佢，嗰個城叫洗革拉城，然後送俾大衛俾佢哋住。呢個係27章好緊要講嘅嘢。28章就係當非利士人同以色列人打仗嘅時候啦。大衛本身係一個以色列人，但係佢而家身處喺呢個非利士人，所以亞吉就同佢講啦：你咧就同我哋一齊打呢個以色列人啦。咁你諗下，大衛基本上喺呢個咁困難嘅環境，唔通 say no 咩？係好難嘅，所以就好啦，去啦。但係神有佢嘅保守，當佢去嘅時候，非利士其他首領就話啦：哇！大衛如果佢反骨仔咁樣，如果突然間打下交，明明打緊以色列人，點不知幫以色列人打翻我哋，咪死咯！所以首領就好擔憂咗呢個情況，就同大衛講：大衛，你不如就翻去自己洗革拉城啦，我哋唔使你打仗。咁樣就開始咗啦。咁所以而家去到今時今日，去到撒母耳記上30章嘅時候，就發生呢以下嘅事情啦。就係大家一齊讀啊！1、2、3第3節，大衛和他的人到了那城，看啊，城已被火燒毀，他們嘅妻子兒女都被擄去了。第4節，大衛和跟隨他的百姓就放聲大哭，直到沒有氣力再哭。呢度講咩啊？係由大衛同佢啲士兵由非利士人嘅軍營亞弗行咗3日路，翻到自己城市，即係洗革拉城嗰度。佢已經身心好疲倦，好攰啦。但係如果大家打開經文睇第1、第2節，其實好清楚話俾佢知，邊個殺死，邊個令到成個城火燒嘅，就係亞瑪力人，因為攻佔咗洗革拉，更加將城裏嘅婦女、妻子或者孩子，所有人都攞走晒，但係冇殺死到。但係呢一個係一個我哋好似一個睇個電視一樣。佢好似話俾佢知個背景資料，但係對於當時嘅大衛嚟講，佢翻到去嘅時候，其實佢根本就唔知第1、第2節，唔知邊個係敵人，
唔知兇手係邊個，淨係見到哇城已經被火燒咗啦，佢啲妻子兒女都被擄去啦，佢就係見到呢個結果。大家有冇想象下？大家如果幾日放工翻到嚟，身心疲倦，仲要 OT 埋，點不知翻到屋企一打開對門就見到哇成間屋俾火燒咗，跟住你老婆仔女都俾人哋拎走晒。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會同大衛一樣好着急到會有種絕望、好傷心。而第四節講咩啊？當大衛同眾百姓見到呢個情況，佢係放聲大哭，即係喊晒口出嚟。喊到點呢？係冇氣力再喊。大家有冇試過喊到你已經明明好傷心，但係已經冇力氣再繼續喊落去？所以你見到嗰種絕望，見到嗰種嘅傷痛。所以當人面對危難嘅時候，最能夠反映出佢真實嘅性情。遇到危難嘅時候，人有情緒係一件好正常嘅事。同隔離有講，人有情緒好正常嘅。但係當如果我哋冇好好處理、好好消化或者處理自己內心嘅情緒嘅恐懼啦、驚啦、可能唔開心啦，我哋冇好好解決，我哋一直讓佢發酵越嚟越做嘅時候，往往呢啲情緒會主導咗我哋嘅思想同行為，就好似經文所講一樣。我哋繼續望一望之後啊，經文發生咩事呢？其實就係講到一班人好悲傷難過，啱都講眾士兵開始覺得對於親人感到悲傷同難過。當個悲傷難過嘅時候，人好得意嘅，人到難過到一個點嘅時候，就開始要問一樣嘢：邊個嚟負責任？喺呢件事入邊，邊個係主謀？點解會發生呢件事？但係往往當你問邊個負責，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嘅時候，我哋往往會直指嘅就係指當其時一啲領袖話事嘅人，因為佢有權啊嘛，有勢啊嘛，所以我哋就會好容易就將呢個矛頭會指喺佢身上，而呢度就指喺大衛身上，因為大衛係佢哋嘅領袖。當佢指去大衛，就開始有種不滿嘅情緒啦。最衰都係大衛啦，去乜鬼非利士人啊？點解去非利士嗰度啊？跟住點解我哋又出咗去出邊㗎？點解我哋會去出邊同幫佢哋打仗？跟住點不知佢又唔使我哋又翻嚟？如果我哋唔使打仗，咁我哋咪可以救到嗰啲老婆仔女咯？我哋咪能夠保護家園咯？最衰都係大衛，點會出咗去呢？呢種不滿嘅情緒慢慢累積，就變成憤怒。最衰都係大衛，怪責大衛，開始嬲大衛。你點解會作為領袖又會有咁嘅行動？點解會有咁嘅情況？唔淨止嬲，去到第6節嘅時候，眾人仲發生咩事啊？係要揚言係用石頭抌死大衛。知點啊？唔淨止係我內心嘅嬲啊，更加係要表達出嚟一種行為，要話你知，我哋想殺死你嘅大衛。弟兄姊妹，今日當士兵佢嘅情緒我哋能夠理解，但係佢情緒冇好處理嘅時候，佢就成為一個發泄嘅途徑。哪怕真係用石頭打死咗大衛，真係能夠解決到件事咩？打死大衛能夠揾得翻你啲妻子兒女咩？打死大衛能夠攞得翻所有財物咩？完全唔可以。但係只能夠發泄到我嗰下唔開心嘅情緒，我就係嬲咯，我就係唔中意咯，我就係唔 like 你咯。呢一個情緒，但係當我哋再問深啲，點解佢有呢種咁嘅情緒？點解有悲傷難過？很核心嘅問題係絕望。眾士兵見到嘅係我根本就唔知敵人喺邊度。我亦唔知我啲仔女揾唔得翻，我亦都唔知個仔女係生定係死，更加唔知道我點樣能夠做得到啊！所以喺一個絕望嘅環境入邊，佢哋只能夠係喺傷痛入邊，更加用情緒嚟主導佢。而呢個絕望帶嚟嘅只會都係絕望，因為對成件事係冇幫助。情緒只會帶嚟更多、更唔知或者對成件事冇幫助嘅事。但係同樣咧，大衛都一樣。大衛佢人生中都面對同一樣嘢。你睇經文就見，大衛都俾佢嘅敵人擄走2個妻子嘅，佢都同樣好傷痛，佢同樣都好難受。更加有周圍嘅士兵仲會用石頭抌死佢添。但係大衛做一個好明智嘅決定，佢嘅決定係咩啊？佢選擇依靠翻神，佢選擇嘅
唔係淨係話擺喺自己情緒入邊，被情緒主導佢，令佢唔開心，反而佢係唔被情緒影響，靠神有力量。今日弟兄姊妹，點解佢能夠靠神有力量？我哋好多時候就講，就係因為佢有個信心。咁你就問啦，信心喺邊度嚟嘅？信心唔係突然之間爆出嚟嘅，唔係突然之間嗰下，哇！我好有信心啦，唔係嘅。信心係累積翻嚟，係由過去嘅經歷慢慢累積，以致你能夠有靠神嘅力量。佢過去大衛發生做過啲咩，以致佢有經歷呢？大衛喺年少嘅時候，佢牧羊，佢遇到嘅有獅子有熊人，但係佢相信上帝能夠有力幫助佢，能夠打贏獅子熊人。之後佢就面對佢人生中一個好勁嘅敵人，就係巨人哥利亞。面對巨人哥利亞，佢同樣相信靠着神嘅力量，就用一個石頭就抌死咗哥利亞。當面對完哥利亞之後，個婦女翻到去就同佢講：哇！即係掃羅就殺千，大衛就殺萬。呢個時候，以色列王嘅掃羅王就嬲啦，竟然一個百姓竟然比我民望更高，更多人中意佢啊！所以佢心中有種妒忌，呢種妒忌就導致佢2次就追殺大衛。跟住然後，但係大衛知道係靠着上帝佢能力，以致佢逃離呢個掃羅嘅手。最後到我哋啱啱講到，同非利士人同以色列人打仗，明明要骨肉相殘，明明要同胞之間打仗，但係神保守佢，讓佢唔使同同胞打仗。所以種種嘅經歷，斷定咗佢生命嘅根基。去到今時今日，都係翻到去洗革拉城，翻到去面對佢而家困難嘅時候，佢唔係仲係攞緊情緒嚟做緊任何嘅主導佢嘅行為，反而佢翻到神入邊，放低自己情緒，選擇回到耶和華入邊，向嗰位守約施慈愛嘅上帝支取力量，心裏被神堅定，認定神能夠帶我哋走出困境。所以第6節入邊一句說話好重要，就係大衛倚靠耶和華，他的神堅定佢自己。因為佢靠住神嘅時候，佢就能夠得着堅定。唔單止堅定佢自己，更加喺第7、第8節度講到大衛係有行動嘅。大衛即刻就同佢當其時嘅祭司亞比亞他就同佢講：請你將你嘅以弗得拎嚟俾我啦。跟住亞比亞他就將個以弗得就俾大衛嚟求問。第一樣嘢我哋想問啦，點解佢會唔會去會幕嘅呢？當其時有會幕噶嘛？但係我哋就知道，其實大衛已經唔喺以色列地嘅，所以佢根本去唔到會幕尋求神。咁以弗得又係咩嚟嘅？以弗得其實係一個祭司嘅一個外袍。而家睇張相你就見到噶啦。其實佢唔係一件背心咁簡單，而係一件圍裙嚟嘅，係一件祭司一件衫。當其時因為佢已經唔喺以色列地，所以佢就揾祭司同埋揾呢個件衫，其實就係代表神嘅同在。好想求問神，我應該點算呢？我點樣做呢？第8節佢就問啦：我仲唔能夠追趕呢班敵人呢？而我想講，上帝好肯定嘅語氣同佢講：你一定能夠追上，更加一定能夠救翻嚟，更加係全部能夠救得翻嚟。弟兄姊妹，今日當我哋問神嘅時候，神唔係模棱兩可，唔係可能，唔係話係，而係佢好肯定會同我哋說話。當神好肯定同我哋說話嘅時候，神嘅話就成為我哋嘅盼望。人之所以冇盼望，因為我哋喺情緒入邊被情緒主導。但係大衛有盼望，係因為佢翻到神入邊，神嘅說話讓佢一次再堅定。哪怕佢而家見唔到敵人，唔知道嗰啲親人嘅生死未卜，但係佢相信神嘅話語，以致重拾希望，走出呢個困難當中。弟兄姊妹，今日喺危難入邊，其實好體現我哋內在生命嘅光景。今日每一個翻到嚟教會，我哋都可以好愛主、好敬畏主，然後就讚美主，好容易。但係當危難嚟到嘅時候，我哋能唔能夠堅持到呢份信心呢？能夠保持呢份初心呢？喺我哋今日面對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困難。年輕一代嘅，你會發覺到可能媒體嘅影響，塑造到其他人好容易成功，跟住然後你就開始好 jealous 啦，好妒忌啦，好羨慕啦，覺得人哋就好啦。而當你慢慢喺個情緒入邊嘅時候，你就變咗自我懷疑。
覺得自己做緊啲咩呢？可能有好多嘅質疑自己。一班工作嘅人士，今日可能我哋面對經濟已經有困難嘅時候，可能我哋都會覺得可能會面對失業嘅問題。我哋可能唔知將來家庭點算。如果我哋冇錢嘅話，我哋點樣維繫成個家庭？可能我哋有好多擔憂。同樣，可能你退休嘅時候，當社會即係離開工作，嗰下你會覺得好似不被需要嘅感覺。過往人哋覺得你好好㗎，過往人哋都好需要你，覺得你好精明。但係呢一刻你覺得好孤獨，呢一刻你好似覺得好似冇人能夠明白你，冇人再需要你。所以今日唔同嘅年齡層、唔同嘅人，我哋同樣都經歷到患難，經歷到呢個苦難。但喺苦難入邊，我哋嘅態度係點呢？我哋好似眾士兵一樣，真係喺度發怨言啦，喺度話邊個話嗰個，話人哋唔好，話個可能話啲掌權嘅唔好，還是我哋自己心入邊可能有時責怪緊自己，自我有內耗呢？弟兄姊妹，大衛成為我哋今日每一個人生命更新嘅一個出口。呢個出口就係當你面對呢啲情緒嘅時候，你唔係被情緒管理，你嘅更新係要翻主入邊依靠神，求神加力量俾我哋，以至不管遇到任何嘅情況，都對神有不變嘅信心，讓我哋真係今日喺困難入邊，我哋能夠靠着上帝。當我哋喺困難入邊靠着上帝之後，接下嚟就喺焦急入邊，我哋都要關懷其他人。大衛繼續嘅得到神應許之後，佢就即刻帶領600個人就一齊去趕去敵軍嗰度，跟住然後去到呢個比梭溪嗰度。咁呢，去比梭溪嘅時候就發現到有200人好攰啦，行唔到啦，我哋不如留喺度啦。弟兄姊妹，如果你係大衛，你會點做？可能我哋會覺得，喂，咁就係唔好，咁咪繼續急逼佢哋嚟啦。因為喺大衛年代，人數越多，你越能夠打贏勝仗。但係大衛呢一刻，佢知道大家都攰啦，由呢個非利士嘅軍營去到洗革拉城要3日，冇休息嘅。去到南邊呢個溪嘅時候，大家已經好疲倦，所以大衛能夠寬待佢嘅士兵，明白佢嘅需要，就讓佢留喺嗰度。唔單止留喺嗰度，佢更加用愛心善待人，迎嚟突破性嘅進戰。大衛同眾士兵其實好需要分秒必爭咁樣揾敵人出嚟，因為時間越長，佢親人嘅處境只會越嚟越危險。但係佢哋反而係願意停下腳步，關心個人先。佢點樣做呢？就係400個士兵喺田野入邊遇見咗一個埃及人。咁而呢個埃及人當其時，其實呢班大衛或者眾士兵冇時間照顧佢，亦都冇任何嘅好處嘅。但係佢依然嘅用愛心接待佢，更加俾佢最需要嘅水同埋餅食。因為少年3日冇食過餅，3日都冇飲過水，所以就俾餅俾水佢飲，仲要俾補品佢啊！就係無花果餅同埋葡萄餅，讓佢恢復精神。但係萬萬冇想到，當佢愛心對待人嘅時候，竟然迎來突破。就係原來呢個埃及人就係一個亞瑪力人嘅奴隸。佢3日前患病，亞瑪力人就遺棄佢喺度。但係因着大衛接待呢個人，以致呢個人呢就話俾大衛知，其實亞瑪力人就係用火燒毀洗革拉嘅兇手嚟嘅，更加帶領呢400人去到亞瑪力人嘅軍營入邊。所以今日我哋唔好睇我哋嘅利益，今日我哋真係知道，當我哋用愛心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經歷到上帝嘅恩典。而去到佢哋亞瑪力嘅軍營嘅時候，大衛同眾亞瑪力就打交，打仗，打到最尾嘅時候，竟然大衛係以人少勝過人多，哪怕佢人數少咗，由600人變到400人，冇咗1/3人。但係佢都能夠擊敗成個亞瑪力嘅軍團，讓只有400個人騎住駱駝走嘅啫，其他都全部死晒。唔單止佢能夠大獲全勝，更加攞晒所有嘅人口財物，更加得着亞瑪力人從其他地方攞來嘅戰利品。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嘅日常生活入邊，我哋有冇忙於自己手上嘅工作，有冇忙於我哋嘅事務呢？而忽略關心身邊嘅人？喺香港家庭教育學院入邊，以一個問卷調查向全港嘅
幼稚園家長做一個家庭開心指數同埋優質親子時間嘅調查，喺個調查入邊發現到一樣嘢，就係有91.9% 嘅家長表示，過去因為一個月我好攰，我好忙，而冇再同好多嘅小朋友喺度玩，冇同佢仔女就陪伴嘅時間、關心嘅時間。其實仔女嘅成長過程離唔開父母嘅陪伴，但係呢個數據反映緊嘅唔單止係家庭嘅情況，更加反映一個現象，就係今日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冇自私喺入邊呢？自私係咩？自我中心係咩？就係我覺得我好攰，我覺得我好需要，我覺得我好大壓力，我將目光放喺我哋自己度，但係我哋卻冇擺喺人哋嘅度。我哋好多時候就係體恤緊自己嘅需要、自己嘅壓力，但係我哋冇體諒到別人嘅需要，我哋冇見到原來係身邊人需要關心嘅。但係今日大嘅故事同我哋講，嘗試將目光轉向別人需要，學習體諒，學習明白，更加關心身邊嘅人，由自我中心嘅思想縮小，嘗試換轉你個角度，從他人嘅角度出發，活出一個彼此相愛嘅生命，讓我哋真係能夠今日喺困難、喺忙碌嘅時候更新我哋，唔係得閒先幫人，而係無論得閒唔得閒，我哋都能夠幫助別人。而最尾喺得勝嘅時候，要榮耀歸神。當大衛贏完啦，就去翻呢個比梭溪呢200人嗰度，咁呢200人就出嚟迎接大衛同埋跟隨嘅人。但係當中咧，大衛中嘅惡人同埋匪類咩意思？呢啲惡人匪類咩人嚟嘅？就係嗰400個士兵。呢個400個士兵講咩啊？呢200人都冇同我哋同去，我哋獲得嘅財物就唔會分俾你哋嘅，我只係將你嘅妻子啦、兒女交俾你哋就可以噶啦。咁其他財物就由我哋呢啲做得多嘢嘅人分。弟兄姊妹，呢一句説話聽嚟好似好公平，好似好公正，好似能者多勞，論功行賞，多勞多得。喺我哋現今嘅社會入邊，我哋經常都會覺得公唔公平？呢啲就係叫公平咯。你冇做咪冇咯，我有做咪有咯。但係今日我哋需要由從天、從神嘅價值觀嚟睇唔同嘅事。大衛點樣睇？大衛喺23節講，大衛說：我的弟兄耶和華所賜給我們的，你們不可這樣做，因為他保守了我們，把那群來攻擊我們的人交在我們手裏。呢度大衛好清楚知道，佢今日所得到嘅，無論係佢嘅戰利品，無論係佢得翻失而復得嘅人口或者財物，甚至乎打贏亞瑪力人，呢一切都出自於神嘅恩典。呢個係神白白嘅恩典。既然神白白恩典俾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就唔能夠自己一個攬晒佢，自己一個獨享，反而我哋應該平均分，因為呢一切都嚟自於上帝。所以就有一句好成日都會講嘅金句，就係上陣嘅得多少，看守瓦器嘅也同樣得多少。大衛唔單止淨係俾上戰場嘅人，更加係俾呢200人都能夠同享呢個福樂。唔單止話俾埋200個士兵得着呢個主嘅恩典，更加翻到洗革拉城嘅時候，同猶大嘅長老啦、13個城嘅人一齊嘅分享。當大衛處於生命中最高光點嘅時候，佢同樣冇忘記神，因為大衛深深明白佢而家所擁有嘅成功成就，唔係依靠自己能力，而係出自於神嘅保守同恩典。所以當大衛去到咁高嘅時候，佢亦都冇因為啲戰利品成就而好自滿同驕傲，反而佢能夠謙卑嘅心同眾人分享，並且知道一切嘅祝福都係出自於上帝。弟兄姊妹，今日可能我哋人生入邊都有成功嘅時候，都有卓越嘅成就，都有覺得係好高光嘅時刻。但係當你去到人生嘅高點嘅時候，面對呢啲成功，面對呢啲喜悅，你係會點做呢？你係會唔會將呢啲榮耀攬晒喺身度，就係歸功於我咯？因為我嘅努力，我先會有；因為我比別人都聰明，所以我就會有。定係還是你今日見得到，原來你所得到嘅都係有上帝嘅保守，有上帝嘅帶領，有上帝供應，以致你擁有呢？而今日大衛就話俾佢知，當你成功嘅時候，唔好忘記上帝，反而將呢個榮耀歸俾神。喺帳幕嗰度服侍嘅時候，我
我哋好多年青人成日都分享，我覺得讀書讀得好呢，其實係靠我自己嘅努力嚟嘅。如果我唔努力，點會有考得高分啊？如果我唔勤力溫書，我點能夠考到高分啊？如果我唔俾心機補習或者係做任何嘢，我點能夠好似考到全級可能頭幾名啊？但係今日弟兄姊妹，無論如果你係羨慕嘅家長或者你係你自己都好，今日我哋無論教仔女或者我哋生命入邊，我哋都會被更新。今日當你好嘅時候，你知唔知道呢個好係咩嚟嘅呢？呢個好係歸榮耀俾自己定係歸榮耀俾上帝呢？但願大衛今日嘅分享話俾佢知道，當你最好嘅時候係將榮耀歸俾上帝。當將榮耀歸俾上帝嘅時候，你唔係就係心入邊講一句感謝上帝咁就完，而係有接下嚟就係分享神嘅作為，分享神嘅見證。當分享神嘅見證嘅時候，係話俾人哋知道你點樣得着到神而嚟嘅幫助、倚靠、帶領。但係今日我好多時候，當喺牧養入邊，我哋就會聽到，當你分享見證嗰下，你就會覺得呢個係曬命嘅時候。大家望下我幾好，大家睇下我唔錯。但係今日去翻第一點，當你分享見證嘅時候，你唔係要將榮耀歸俾自己。你嘅目標或者你講嘅目的係將榮耀歸俾神，以至人哋聽到你見證嘅時候，見到神喺你生命嘅作為。特別係好想激勵一班真係如果係信主或者一班組員，今日當你分享同你組員分享或者同你基督徒分享嘅時候，我哋作為聽嘅人，我哋都要有好嘅心態。當聽到人哋講見證嘅時候，你唔好 jealous 佢，你唔好覺得好，你唔好覺得哇，上帝對佢真係好啦，睇下我就冇啦。哇，上帝點解咁對咁正嘅？我點解乜都冇嘅？明明我同你都面對同一個困難，點解佢又可以聽到上帝帶領，然後我呢又好似完全行都冇行過一步咁？可能今日當我係接收人哋講見證嘅時候，我哋都可能有好多自己嘅心思意念，但係讓神更新我哋。今日當我哋聽到人哋分享嘅時候，我哋唔淨止係戥佢開心咁簡單，而係讓我哋今日即係知道佢經歷到上帝咁真實，同樣激勵緊我哋今日我哋自己面對困難嘅時候，哪怕我呢一刻見唔到曙光，呢一刻我都好似見唔到嘅出路，但係我相信神仍然掌權，神仍然會真係工作，讓我真係能夠再一次對神有份信心。當你同未信主人去分享神嘅見證嘅時候，我哋弟兄姊妹就會諗啦，呢啲咪叫 hard sell 咯，呢啲咪叫做硬推俾人咯，呢啲好唔舒服嘅，所以我唔想講。但係弟兄姊妹有換轉角度咁樣諗，今日當你同未信主分享嘅時候，都係榮耀緊神。點樣榮耀緊神？就將一樣你覺得好嘅嘢介紹俾佢知道，讓佢當佢面對人生中最艱難嘅時候，佢除咗諗佢自己嘅方法，問下 AI 啊、上下網之外，佢都能夠記得你原來有位神，以致佢都係能夠揾你，同佢講可唔可以靠着禱告嚟經歷到上帝。當佢經歷到上帝嘅時候，佢由一個未信主嘅人變成一個平安嘅人，由平安嘅人就變成一個同我哋返教會嘅一個夥伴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讓我哋真係能夠喺高處喺低處都能夠榮耀主。所以最後總結，當我哋講話點為之合神心意，我哋成日往往覺得合神心意就係 perfect 100分先叫合神心意。但喺大衛嘅生命入邊，佢從來都唔係 perfect， 佢從來都冇完美嘅一刻。人佢始終生命中都有高高低低，佢生命中會去到低點，亦都會去到高點。但係無論佢高處低處，佢都有一樣好值得學習嘅地方，就係佢倚靠上帝。所以合神心意嘅人唔係等於佢就係一個完美嘅人，但係合神嘅心意嘅人就係一個願意喺無論任何時候都對神有信心、對神有盼望、繼續嘅倚靠主。所以當我哋去到第一點嘅時候，喺危難入邊、喺低處入邊，佢要倚靠神、對神有信心，而唔係用自己嘅方式處理或者解決自己情緒或者問題。當佢去到都係低處入邊嘅時候，但係佢係都仍然因着神嘅愛，以至佢能夠關心人、有需要嘅人、善待他人。最後當佢喺高處嘅時候，佢都知道
佢今日要將所有恩典都要歸翻俾上帝，因為冇上帝就冇佢今日。弟兄姊妹，其實呢個好重要嘅一個嘅信息。點解咁講？因為其實我哋今日每一個人生命入邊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睇過槍。如果要睇槍，你要見到咩叫瞄準鏡啊？瞄準鏡唔係就係一個放大鏡，就係放大一件事咁簡單。瞄準鏡係會有一個叫 X 軸同 Y 軸。Y 軸嘅意思即係有個垂直嘅，X 軸係一個水平。今日弟兄姊妹，我哋人生入邊，我哋生命入邊，神就係我哋嘅垂直線。好似上個禮拜巴博士都同我哋分享，就係神嘅無窮嘅大愛，點樣愛我哋，以致我哋今日當我哋靠住神、依靠神，就係我哋一個垂直面嚟嘅。呢個係我哋同神嘅垂直面一個關係。但係當我哋經歷完呢啲關係之後，我哋都同樣需要有個嘅水平面。水平面就係今日我哋面對人、面對嘅事、面對你今日所講嘅危難，面對今日可能我哋高光時刻，面對可能唔同嘅人，可能有需要，呢啲就係所有嘅水平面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點為之能夠擊中目標，點為之真係能夠成為一個愛神愛人嘅人，就係我哋能夠喺垂直面嗰度依靠上帝，然後藉着我哋經歷完神嘅大愛，喺我哋身邊嘅人，喺我哋嘅水平面度發揮出嚟。呢個時候我哋就能夠成為一個合神心意嘅人。我哋呢個時候就好似瞄準鏡一樣，有咗垂直，有咗歪，就會見到你中間嗰點紅點，我哋就能夠命中咗紅心。弟兄姊妹，讓我哋今日嘅生命唔係淨係講話喺危難嘅時候先揾神，亦都唔係話高光嗰刻我先嚟揾神，唔係。今日而係你每時每刻都能夠經歷到神。當係經歷完神之後，唔係就係放喺自己度就可以，而係當係經歷完神之後，喺你嘅家庭、喺你嘅工作、喺你嘅人際關係上面，好好活出神嘅樣式，以至今日我哋基督徒，我哋嘅 DNA 就出咗嚟。今日 DNA 唔係外在我哋做一啲咩，而係喺我哋裏面嘅生命，讓我哋嘅裏面嘅生命都能夠愛神愛人。最後一齊我哋有個禱告。主耶穌，今日真係感謝你，真係常常與佢同在。求上你真係讓我哋無論高處低處，我哋都經歷到神你係我哋嘅主。求你真係帶領住我哋每一個，讓我哋喺危難當中，我哋唔會被情緒影響。當我哋高光時刻嘅時候，我哋唔會自滿，唔會驕傲，而係能夠謙卑嘅嚟到你主面前。求上你繼續帶領我哋，保守我哋，奉耶穌名字求，阿門。請大家可以起立。